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咧，今日大家唔知留唔留意到咧？我啲片呢段片嘅質素咧，應該係好啲嘅。我都係第一次拍。咁咧就係我買咗一個其實唔係我就係我太太送俾我嘅一個嘅禮物嚟嘅要俾個 credit 俾我太太。咁咧就送咗一個即係數碼相機俾我咁去拍啲錶。咁咧就可以希望咧就即係再清晰啲啦，可以去睇啲錶。咁就正式開始之前啦，希望各位都支持下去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點讚呢段影片啦咁等我繼續有動力同大家去揾一啲咧價格相宜咁但係玩味十足嘅手錶。咁咧今日眼前咧就見到有兩隻錶咁第一隻錶其實咧之前我喺我嗰個community 社區嗰度咧 YouTube 嗰度咧有 post 嗰啲相咁，但係未必好多師兄有睇過嘅。就係呢一隻大家去睇下先呢一隻Oris 嘅錶 OK Oris 嘅錶金鍍金嚟嘅，我陣間再慢慢去介紹下但係呢條帶當然就唔係即係金即係黃金帶啦咁但係就係即係金色嘅一條嘅帶咁襯住呢隻錶係一流嘅咁我陣間再慢慢講，如果唔中意當然可以換條皮帶 OK。咁另外一隻錶咧，想我而家今日就首先講下先，比較簡單介紹去介紹下先，就係雷達嘅一隻錶 OK。好標誌性啦，雷達個 anchor 嗰個即係嗰個撈嗰個嘅 logo 啦。我去移一移開呢支嘅針先咁就冇問題嘅個錶個樣好奇嚟嘅佢咧。就你見到我嗰個圈裏邊嗰度咧個紋係比較特別嘅，好似即係有個狗牙咁樣但係佢唔係嘅，佢即係凹咗落去，凹咁樣嘅啫。外邊嗰度你見到上面嗰度嘅啫，下邊嗰度都係即係令面嘅。咁但係上面嗰度咧就係有即係有個 pattern 喺度，比較特別呢隻錶。OK， 咁你見到呢個殼嘅切割啦，都即係真係有切割，唔係就咁即係一個單線條啦。你見到係咪咁同埋呢隻錶咧。就聚手啲嘅，你見到個殼咧都係厚啲嘅。你對比我隔離嗰隻 Oris 都見到即係去爭好遠嘅係咪？咁就同埋就可以睇一睇我可以度埋啦嗰個嘅厚度厚度咧佢就去到睇一睇先。厚度就去到12.4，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厚啫12.4，咁就甩圖甩咧就大概係即係佢38.6佢因為佢冇突出嚟佢冇標儀嗰個突出嚟，咁佢呢個殼型有少少似一體式嘅咁呢個咧我就配咗一條代用嘅呢啲嘅鋼帶 OK， 你見到新嘅咁就即係如果師兄咧想要一條譬如皮帶譬如即係 say 呢啲嘅皮帶嘅話咧，咁即係都可以配翻俾你嘅咁就咩顏色你都可以同我講啦，咁如果有嘅我都一定會俾你嘅咁就同埋by the way今日咧我就係即係日頭拍，平時我啲片都係夜晚拍，咁有啲自然光咧睇啲錶可能會靚啲係嘛？咁各位師兄師姐可以即係去俾啲 feedback 俾我，即係覺得咧即係其實咁樣拍係咪會好啲咁咧呢一隻咧就個底就係咁樣啦咁就你都係見到，即係會有海馬，有3隻海馬喺度啦，有3隻海馬喺度啦，咁就呢一個嘅面咧，嗰個嘅系列大家都會見到啦，就係一個即係呢個嘅羚羊Purple Gazelle， 即係紫色嘅羚羊。你見到有一隻羚羊喺度嘅，即係喺呢個嘅9點鐘位置嗰度。咁你見到呢個係 day 呢個係day 雙日曆嚟嘅，係可以即係校日期同埋校呢個嘅星期嘅，咁就睇下我而家校少少俾大家睇下。咁你見到咁樣擰咧就咩啦？咁如果我記得係反方向擰，係啦。咁咧就係即係校嗰個星期咁咧你見到佢有2個紋嘅 ，OK 咁即係即係俾你去玩下啦咁呢個可能有啲似法文呢個有呢個有啲似法文咁就睇下個機芯睇下個機芯個機芯係靚仔嘅自動機芯 OK， 一個 ETA 嘅機芯都係咁咧就
去睇翻嗱，呢一隻錶咧都係做咗保養，所以大家係唔需要即係擔心啊走時啊唔準啊嗰啲咁樣啊 OK 嘅嚇，即係攞咗上手咧可以即刻嚟到去佩戴㗎啦嗱，可以俾大家去睇一睇個肌肉啦啊嗱，咁咧就都好靚嗱因為嗱佢頂一頂住，咁所以嗱睇一睇唔睇到啦，條錶帶有啲頂住，個喐都靚嘅嚇 OK。咁啊，睇移到個陀先，係啦嗱，OK 嗱，你見到走時可能都盡量啦，我 zoom 近啲俾大家去睇。咁啊嗱，走時嗰啲冇問題嘅。OK 嗱，咁呢一隻錶咧，我就而家咧就諗住係即係齊頭1000蚊。OK 呢一隻錶咧就見到係齊頭1000蚊嚇，咁咧。就狀態好好嘅呢一隻錶嚇，咁你見到都新淨到企，你個面咧係即係冇濾啊，條底又即個面係冇花冇成嘅，咁就係呢一隻啦。我擰一擰翻個蓋先。咁係啦，有興趣就去揾我啦嚇。咁我仲有一隻雷達嘅，之前都介紹過一隻 Green Horse 嚇，咁都仲喺度嘅而家。咁如果有興趣即係嘅師兄師姐咧，可以去聯絡我。OK 呢一隻錶，如果大家中意即係一啲有質感嘅錶咧係啊，我未試過拼上，頭先未拼。咁咧就係冇問嗱，即係都係好靚仔嘅。我就大概7寸鬆啲手腕。OK 咁戴上去啦，你見到係揼冚嚇，係即係冇問題嘅。咁如果真係要到時去較短條錶帶定點，你話我知你嘅手圍，咁我可以幫你去整短佢嘅呢啲，俾翻啲格數俾你。OK，咁即係基本上如果呢條帶好粗壯嘅，即係手臂好粗壯嘅師兄都冇問題㗎啦。靚仔嘅咁咧嗱，呢個係第一隻嗱，第二隻咧就真係呢個嘅一啲叫做即係去到開始收藏級嘅一啲嘅手錶。OK， 一隻嘅 Oris。OK， 咁Oris 大家都聽過呢個牌子啦都好耐歷史㗎啦。其實一陣再慢慢講下歷史，而家講下錶面先嗱。首先好明顯就係全部個錶面都係羅馬字啦、數目字啦咁就唔係淨係即係一個嘅字釘，咁就一字即係除咗三個即係個方向，咁就係個日期啦嗱。咁即係上鏈大家都聽到啲聲嗒嗒聲嘅呢個手錶個上鏈個手感非常之好。OK。咁咧就亦都係即係冇問題，做咗保養嘅走時都冇問題嘅。咁就嗱，你見到個錶面亦都係冇花冇剩。OK， 個底亦都係當然都係寫住啦，睇 zoom 唔 zoom 到就係Swiss made 啦。OK， 你見到都係 Swiss made 啦。咁就因為即係我已經 zoom 到好近，我要避免即係去 outflow 咁就呢一個咧就係金色嗱，呢一個咧。係一個一隻有鍍金嘅錶嚟嘅嗱，佢有寫嘅唔係我作嘅。咁你見到喺呢個位嗰度睇下先係啦，睇翻啲字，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佢其實有寫咧喺呢個嘅即係top gold plated 即係第一行字上邊呢一度個盾牌上邊呢一個位，咁咧跟住就係10 microns， 咁咧其實就係10微米嘅呢個嘅即係包金，咁就薄薄地一層啦咁樣咁就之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去講下即係呢個 microns 嘅概念咁成日聽話即係有金套有幾多即係嘅包金個後袋喺度咧，我有去 search 過嘅咁大概係240微米咁就係一個算係可以包金基本上咧拆出嚟賣嘅嗰啲，即係會真係賣到個價錢。咁呢一隻就10啦，薄薄一層，咁但係就你見到係冇甩㗎。OK， 呢一隻錶嘅狀態非常之好即係其實佢個邊嗰啲都係冇甩冇成嘅咁就個底都係嗰啲標誌啦，Oris 嗰個嘅名啦，跟住亦都係寫 Oris Watch 啦 ，Company 啦 ，Swiss 啦，跟住 Stainless Steel Back 啦，即係呢個係一個不鏽鋼嘅一個嘅錶殼啦 ，Shock Resistant 啦，Water Resistant 啦，都係嗰啲資料啦。OK， 咁就去睇一睇呢個錶嘅機芯好唔好啊？呢個機芯咧唔係大家咧平時即係見到嘅一啲嘅機芯嚟嘅。OK， 我都會去同大家再講下啦。個蓋就係咁樣啦，冇乜特別嘅咁呢個嘅機芯咧就係一個叫做
等我睇翻呢個資料先。anyway， 大家睇下呢個機芯先嚇，就係、是、一個嗱，你見到咧係打咗呢個嘅花嘅個機芯，佢嗰個佈局都唔係 ETA 嗰啲佈局嚟嘅。OK，嗱擺輪係精神嘅呢一個嚇，咁就係18000振頻嘅呢隻錶，18000振頻，咁所以咧就係一個比較即係低即係對比28800，當然嗰啲就係低啦。咁但係其實佢走勢係可以嘅，呢隻錶冇問題嘅，亦都係上一手即刻去佩戴，唔需要再買又成嘅。嗱，你見到係啦，咁佢都有寫到有 Oris Watch Company 啦，即係有呢個嘅等我睇下佢啲字先。佢啲字有啲細，都係講有幾多石啦，佢有寫有幾多石嘅呢一個幾多個 jewels 啦，跟住亦都係頭先有講啦，有花啦即係有打花啦咁咧其實佢係一個等我睇翻我要睇翻啲資料我而家係唔喺手度，佢係一個即係Oris 嘅一個嘅 movement 嚟嘅。OK 我去資訊欄嗰度或者我喺頂頭嗰度報翻啲資料。OK， 咁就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佢通用嗰啲嘅喐嚟嘅。咁就我上翻呢隻表先。咁就想收俾大家睇下啦。呢一條錶帶咧，我特登去即係去揀，即係我手上有嘅一條即係金色嘅呢個嘅，即係呢啲米蘭帶。哇！我覺得呢隻錶係非常之靚仔嘅。哇！如果新年帶出去真係威可以，係咪？咁但係即係講當然係玩下嘅啫呢啲嚇。咁如果大家都係想即係要翻隻平實啲。整翻條平實嘅啲嘅錶帶要黑色咁樣嗱，譬如啦呢一隻黑咁樣先算啦嚇，咁呢啲都係冇問題嘅，咁睇下你想要咩色啦，色隨尊便嚇，咁但係即係呢啲就當然就係啦，就平實啲，咁但係呢一隻哇，即係成條係金色咁即係可能有啲人都中意，尤其是即係新年啊嘛，係嘛，咁大家去睇下啦，咁可以即係評一評咁樣嚇，嗱咁樣就係靚仔嘅。嗱咁可以講一講啦 Oris 呢個嘅牌子啦，佢係真係都係一個算係比較舊啲嘅品牌啦，1902年啦咁亦都係喺一個即係瑞士嘅小鎮 Holstein 嗰度咧，其實去成立啦。咁1903年嘅時候正式用咗 Oris 呢個名，一開頭唔係呢個名嘅第二年正式用呢個名。咁咧其實佢二次大戰嘅時候咧做咗好多咧，同美國嘅空軍同飛行員咧做咗好多大錶冠嘅手錶，所以你見到好多 Oris 而家去講咧，即係都會見到話即係俗稱大粒滴啊嘛即係都會用個大錶冠。咁但係呢一隻唔係嘅，呢一隻就反而係即係佢走一個嘅即係典雅嘅一個嘅路線嘅。OK 嗱，你見到佢呢一粒滴應該呢粒滴係原裝咁，但係佢就冇寫住 Oris 嘅。咁亦都係講句，佢啲包金咧其實係好企理嘅，冇甩嘅。咁好典雅嘅一隻錶，呢一隻錶係33mm，OK， 咁厚薄咧就9.8啫，你見到咁錶二去錶二就長啲，咁就即係去到我之前有度過嘅，唔特別再度39.8係啦，39.8，所以上手係唔會話太細嘅。咁就佢都即係有即係佢戰後咧，佢都啲錶其實都做得好㗎，都攞天文台認證啦。佢好多錶都有天文台認證嘅。咁去到60年代咧，算係即係瑞士裏邊10個即係鐘錶製造商裏10大製造商之一嚟嘅，鐘錶製造商之一。咁咧，但係就之後即係佢有一個即係去到60年代70年代嘅時候咧，佢都係俾 ASUAG 咧曾經去收購過。OK， 咁咧，但係咧 Oris 咧有樣嘢咧真係比較特別，同好多錶廠唔同，佢就淨係專注於做呢個嘅機械嘅手錶，淨係專注做機械嘅手錶，佢係冇做過石英嘅手錶嘅，所以你係喺市面上見唔到 Oris 嘅石英嘅手錶嘅，有嗰隻一定係假嘅。OK， 咁去到1982年嘅時候啦，佢重新即係重新去建立翻呢個品牌即係 Oris 咁咧就佢係冇係啦，頭先我講冇石英，同樣亦都係冇電子嘅手錶嘅，亦都係冇電子嘅手錶，淨係做機械錶。呢一樣嘢真係值得致敬，係嘛？真係講緊一個真係可能歷史唔係好長咁但係即係其實佢都冇做過即係石英嘅錶，就算你勞力士嗰啲都有做過噶嘛，係咪？即係喺石英嘅浪潮，佢都係堅持自己有一種堅持，可能喺嗰陣時惡劣嘅環境底下，佢都係繼續去堅持做呢個機械嘅手錶。呢個嘅精神咧
係我哋即係當然而家睇翻就覺得係好值得學習，咁但係當時佢真係唔容易嘅，真係唔容易嘅，你可以想像係咪？咁啊佢嘅即係好多錶好出名嘅就係即係一啲大粒的嘅一啲嘅飛行員手錶啦嚇。咁如果大家師兄有興趣，我都可以同大家去玩。咁市面上即係都有好多啲 vintage 好重味道好重嘅一啲嘅飛行員一個大錶冠嘅一啲嘅手錶嘅。OK，咁咧就就係咁樣嗱。呢一段片咧就係即係我都會再去做一啲 editing 啦嚇，因為第一段片可能我會少啲做一啲 editing。之後咧因為即係我都覺得我啲片比較單調啊，可能都會即係加多啲影片啊，甚至有冇啲即係做多啲互動啊、特效啊，等整得佢靚啲嘅。咁都係即係希望多吸引多啲人去睇啦，希望即係吸引多啲人去俾 like 啦，同埋即係去 subscribe 我嘅頻道。如果未即係 subscribe 同埋 like 咧，希望各位師兄即係都支持下。OK，咁呢一隻錶嚇，咁咧如果就咁買跟埋呢條帶咧，就即係1900蚊，1900蚊。如果係我配一條其他皮帶俾你咩帶都好啦，咁就減翻50蚊，就1850。OK，咁即係1900或者1850，睇下你要咩帶。OK，咁為大家去介紹呢一隻 Oris 嘅手錶。有興趣嘅話咧，有咩錶想揾咧，都可以即係 message 我46280264，咁熒光幕都有嘅。咁就咁啦，今日講到呢度。係咁先，拜拜。